去同啲 friend hang out 就 hang out，你去飲咖啡就飲咖啡。你係同時間 enjoy 當下嘅 moment，而唔做其他嘢嘅喎。即係話你飲咖啡嘅時候，淨係飲咖啡，你去感受當下飲咖啡帶俾你咩嘅感覺？嗰個咖啡有花香味喎，再唔係原來有新出嘅棉花糖味啊，或者嗰個環境呢，嗰個咖啡廳嘅環境木造㗎，好有自然氣息。哇！嗰個老細好靚仔，我要去 𥄫 下去睇下佢。呢個都係同樣嘅當下嘅感受，而唔係你飲下咖啡嘅時候，你又同其他 friend 喺度吹水，亦都喺度撳電話，亦都喺度有覆緊客，或者又打俾老婆、打俾女朋友咁樣，或者傾一啲公事咁樣，或者係想嚟感受下當下有咩感受。我明白大家好忙，咁香港人真係好忙，咁亦都好多公司要求你同一時間做好多嘢。好多例子啊，咁就好多香港嘅企業啦，或者華資嘅企業要你一打十，一次過一個人係做唔同嘅工作，咁先係好使好用啦。咁 for 我即係都係我自己親身經歷嚟嘅，一次過一個人一次只可以 focus 做一樣嘢，嗰個效果先係最強大、最有效率嘅。但係我當下只係做一件事，每個分鐘、每一秒都係只係做一件事嘅啫。你只需感受當下有咩感受，冇追逐嘅，我唔需要同人爭奪，我亦都唔需要睇，即係譬如自己創業嘅有幾多 like 數，有幾多 performance， 爭人哋個生意爭人哋幾多啊？咁同人哋 top one 比爭幾遠，我唔需要。喺呢個 moment 我就感覺到圓滿啦，因為最後當下其實係上天俾我哋嘅禮物，係一個 present 嚟嘅。點解活在當下係一個禮物呢？因為當下你先感受到最完整嘅自己，唔係人哋所講嘅完美。